因為呢，我而家就喺間 cafe 嗰度，所以呢講嘢就細聲少少，希望呢收音呢都 OK，唔使重拍就最好啦。咁我哋究竟點樣可以減少我哋嘅住屋開支，甚至呢將佢呢變成收入同埋儲蓄呢？我有一個個人嘅經驗呢，就想分享俾大家，就係喺4-5年前呢。我就開始租緊一間屋啦，喺灣仔。當時嘅租金呢，就係大概12,000左右啦，咁都租咗4-5年到啦。咁今年呢，又要再續約，咁業主同我講話你哋嘅租金太低啦，我要呢調整到14,500蚊。咁我當時呢，就感到非常之無力啦，同埋無助。因為呢，佢個租金呢，其實我睇返呢，其實都係市場嘅水平。我擔心嘅呢，就係喺10年或者20年之後，當我冇能力再工作或者冇收入嘅時候呢，究竟再負唔負擔得到呢一個每月必然出現嘅租金呢？咁我就開始諗，究竟我有啲咩解決嘅辦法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有睇開我嘅 channel 呢，都知道我都有曾經有置過業啦。咁我就打開個中原 app 去撳下啦。如果我有15,000至16,000蚊嘅一個租金嘅支出，如果我要將佢變成供款嘅話呢，我大概係可以負擔到幾多嘅一個物業嘅價格呢？咁我計翻轉頭呢，原來呢我就可以借到大概320萬嘅按揭嘅貸款嘅喎。咁即係話再加上一個譬如話我係做一個90%按揭嘅話啦，只要我有30萬嘅一個首期呢，咁我就可以呢買到一個大概350萬嘅一個物業啦。咁我當時咁梗係都唔係當時啊，我而家都係冇一個儲蓄啦，咁就立即向我嘅屋企人去同埋我太太啦，叫佢哋可唔可以支持我，咁都借咗呢個首期落嚟嘅喎。咁我哋要知道嘅呢，就係我哋每月嘅租金係幾多啦，我哋可以計翻轉頭，究竟我哋如果要真係第一次買屋嘅時候，我哋嘅首期係幾多呢？同埋可唔可以有辦法呢？係問屋企人借到還翻俾佢哋呢？咁以下落嚟呢，我就有一個圖表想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個樓價同埋利息嘅報表啊。你會見到有3行啦，第一行呢就係物業嘅價格，第二行呢就係利息嘅支出，第三行呢就係物業如果每年都有3% 嘅增長嘅話，30年後又值幾多錢呢？咁你會見到我呢度有2個例子。如果係一個400萬嘅物業啊，我哋30年後如果我哋嘅利息支出呢係3.25% 嘅話呢，我哋總共呢就係大概俾咗150萬嘅利息咁上下。但係呢，你哋都要留意喎，就係如果我哋assume 啦，我哋嗰個物業每年都有3% 增長，都係一個即係正常嘅一個增長啦。喺30年後呢，我哋嘅物業呢已經係可以增加到9.7 mil 嘅樓價啦，即係970萬嘅呢個即係物業嘅價格啦。如果係500萬嘅物業嘅話呢，我哋喺30年之後呢，我哋嘅利息總支出呢就係190萬咁上下，而我哋嘅物業如果係3% 增長嘅話呢，已經去到12.1 mil，即係1200萬咁上下啦。所以呢，根據呢個我哋咁嘅計算啦，同埋而家嘅利息環境呢，無論喺投資或者係從我哋自己真係需要嘅角度呢，呢個計出嚟嘅數字呢，都係一個幾正面、幾正確嘅選擇。所以呢，我都想大家就係可以去計下啦，就係你哋而家俾緊嘅租金啦，同埋你哋可以用呢個租金可以承擔物業嘅貸款係幾多呢？去考慮下有冇需要去置業嘅。